節咧就一節新鮮嘅肺氣管啦，佢咧你會發覺佢裏面係潔白無瑕嘅，你幾新鮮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再將呢條氣管睇個氣管先，我哋將條氣管咧展開去咯，咁睇下咧你見到啲咩現象咯嚇？嗱呢個部位咧，因為包住咗正話一條喉啊，所以就都係冇被污染到啦。但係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已經咧俾嗰啲焦油咧就分析咗，所以你會見到咧已經食煙啲人嘅喉嚨係咁樣，都可以話係嘅。係啊，所以有啲人食煙覺得喉嚨咁乾涸啊，成日好似鹹上頸咁樣咧，就係呢啲咩毛呢啲咁嘅嘢啦。OK。咁你一回事啦，就會係嗱，做手術清理翻有冇得做手術清理翻？如果嗱呢個豬肺我要洗佢嘅話，我灌水捽佢甩翻出嚟咯。但問下你哋啦，你哋個肺可唔可以灌水啊？唔可以灌水係咪先？即係冇得清咯。嗱，你見到有兩個窿嘅，即係兩條支氣管啦。而家咧我就沿住呢條支氣管一路剪落去。OK，沿住一路剪落去。呢一個咧係大概60支煙個效果。就係咧新鮮嘅豬肺，新鮮嘅。呢個咧就係食咗60支煙嘅豬肺，咁你可以拍埋一拼咧，你見到個效果就會好大分別啦。OK， 嗱呢一條氣管分別就係咁樣啦。同埋就反轉去睇下咯喎，呢邊咧比較鮮紅啲嘅，但係你睇翻呢一個位置咧，拼埋落去，你就見到個分別就係咁嘅一回事啦。甚至乎呢一忽最啡色嘅，一拍落去咧，你又見到個效果。